今日我同大家介紹下咩叫貼膜嘅天花板。你問問我哋個貼膜工程師，我哋貼一架車大概要用幾耐時間？我哋每架車嘅膜保質保量幾耐？嗱，依家馬自達6呢個車主開咗幾年之後，睇到個顏色咧已經睇到厭晒啦，成架車嘅顏色蒙咗啦，即係冇光澤啦。佢今日嚟咧就係選擇我哋呢度貼一個橙色嘅膜。今朝走過嚟，而家我哋已經成架車貼好晒啦。唔中意噴油嘅，唔想拆咁多嘢嘅，我哋不如貼一個改色膜，又唔使話拆咁多嘢喎。我哋咧又問問我哋嘅貼膜工程師，問問佢貼呢台車個膜大概要幾耐時間，質保期幾耐？我哋問問佢工程師，係好我想問問呢架車我哋貼一日，O 唔 OK？ ，OK 啊！如果拆面冇問題，我哋一日可以當日交車。一日可以幫你貼好晒，係就算你喺香港過嚟，朝頭早過嚟，今晚你可以翻香港食飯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啲咁嘅顏色，我哋質保期又幾耐咧2年。質保期2年，有咩事你翻嚟揾我九爺。如果你覺得成架車唔滿意嘅，你可以同我講，重貼免費嘅，我話嘅。